歡迎大家收睇《聲東擊西》。咁啊，自從李家超行政長官喺施政報告發表之後咧，都真係多咗好多報導啊、評論啊，就講呢個創科發展嘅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咧都揾咗一個本地創科啊，而且同我哋香港人嘅健康息息相關，就係呢個納米空氣濾網嘅專家。雖然佢成日就係我唔係專家，我創業啫咁就係阿馮 Sir Eddie 馮，咁就阿馮榮超行政總裁。係 Vincent 你好。咁啊 Eddie 你其實點樣同濾網跟住仲要係納米科技係結緣嘅咧？你原先係做乜嘢？你條路一路走嚟係點樣嘅咧？嗱，其實我做咗好多年咧，喺呢個叫做屋宇設備維修呢個行業啦。屋宇設備維修嚟嘅，或者叫做FM 即係設施管理啊咁。咁其實包括一啲咩咧？大廈嘅我哋叫風火水電啲系統啊，冷氣啊、電啊嘅系統咁。即係一日到黑管理處接唔知幾多百個電話嗰啲，就係投訴背後嘅支援就係你嘅。哇！咁你個人淨係呢一樣嘢都已經夠，即係一個創業嘅幾好嘅條件啦。有耐性，而且識答問題，係咪先？咁做咗咁多年咧，其實就譬如冷氣系統咁我哋其實以前我哋都唔係好着重嗰個濾網嘅，咁但係慢慢一路咧就開始我哋好多時講室內空氣質素 IAQ， 咁環保署都有個咁嘅 scheme 啦即係我哋點樣做好 IAQ 咁IAQ 點解咁重要咧？咁其實你知唔知我哋一個成年人咧一日吸入呼出個空氣係幾多？我梗係唔係專家啦，但係我話俾你聽咧，我係哮喘底嘅。我去親外國啊冇哮喘，翻出嚟香港咧就哮喘。有陣時入到去某啲嘅地方開會咧，我喘得仲勁，所以我係用個身體嚟感受咩叫 IAQ 嘅。我個肺係最明白咩叫 IAQ 啦，即係室內空氣質素係咪先？冇錯。咁其實我每日吸咗幾多，即係影響我個肺嘅空氣咧？其實其實一個成年人咧，每日呼吸嘅空氣咧係10,800公升。10,800公升，如果你咁啊好多㗎，你攞呢啲空氣嚟稱一稱佢咧，有13公斤。咁所以其實咁如果裏邊有污糟嘢，咪冇錯啦，好重。嗰啲污糟嘢係好重㗎喎。如果係咁，你即刻反應到呢一點就話，如果你一日呼吸咁多空氣咧，而裏邊又有啲污染物咧，就算好少，你都可能即係一路累積。係咯。因為有一啲污染物，我哋成日講我哋有冇聽過 PM2.5咧？係，梗係有聽過。其實入到個肺嘅。咁再細啲嘅，比 PM2.5更加細 PM1、PM0.3呢啲咧，即係話好細嘅顆粒啦，我哋叫做佢係可以入到心血管嘅。係。咁所以日積月累咧，如果空氣污染嚴重嘅地方咧，就啲人都即係可能有呼吸系統病啊，或者一啲心血管病。即係如果你當一個人係一棟樓嘅話咧，其實嗰啲空氣喉啊、水喉啊，就係你身體唔同嘅管道啊。冇錯啦。咁所以如果你成日擺啲污糟嘢入去啊，梗係即係會塞住啦。塞住咧就你喺大廈就唔同嘅住宅單位會投訴啦。你身體就唔同嘅器官會投訴啦，咁就會病啦。咁冇錯。好啦，咁你點樣透過呢個認知去喺香港做研發咧？其實你喺香港邊個基地做研發㗎？我哋開始研發就係2016年啦。係。咁我哋攞咗創科基金，跟住咧我哋就去咗科學園，參加咗科學園嗰個incubation 嘅 program。咁入咗科學園，開始咗呢個科研之路。當時開始嘅時候咧，我哋都係一個諗法，就係話究竟室內空氣質素有邊一啲參數，或者有邊啲element，佢係可以用個 filter 處理到嘅咧？咁即係話污糟嘢就有污糟嘢，但係你濾到先得㗎。冇錯，你過濾唔到啊，嘥氣嘅。其實，所以你就要研究呢一樣嘢。係啦。咁因為講室內係講下都又真係就嚟6年幾7年㗎咯喎。係啊。咁我哋其實2019完成咗嘅。即係3年真係做到嗰個即係研究嘅成果出嚟。咁做到一個即係空氣濾網咧，
可以處理到幾樣嘅污染物嘅。譬如我哋講 PM 啦，即係呢啲懸浮粒子啦，TVOC 啦，總揮發性有機化合物啦，bacteria 啦，細菌啦。咁啊，到呢個新冠肺炎之後咧，我哋就要睇究竟殺到細菌，殺唔殺到病毒。因為好多人都會即係好關注，喂，你會殺唔殺到 COVID-19啊咁。係，同埋咧到今日為止咧，你都唔好話一般人啊，有陣時啲官都講錯㗎嘛。係，周圍好多菌，我話唔係菌咯，都話係病毒啊！我成日都話殺唔殺到啲毒啊嘛，係咪？喂，但係阿 Eddie 嗱講嗰個科技原理咧，我相信要多啲時間嘅。咁啊，預定你留定你啊，下一集再講。呢一集咧，我想講下你本人，尤其是想你幫我啟發下，即係熒光幕面前嘅後生仔同埋佢哋啲父母啊。係。喂，其實你係做物管噶嘛，開頭即係物業管理噶嘛，即係答好多嗰啲一日多即係可能俾人覺得好濕聲、好煩嘅問題啦。喂，但係你而家係朗朗上口咁多科學詞彙，你嗰個學習過程係點樣嘅咧？其實點樣你由呢個階段可以去到嗰個階段咧？我覺得呢個有啟發性啊！即係話俾每一個香港人知，喂，其實你俾心機嘅話，你肯學嘅話，你就有呢個機會。香港有呢個空間，你有創科基地，有呢個資金去支援你哋，3年做到個成果。你而家係我都直情感受到我同嗰個科學家傾緊偈，但係你唔係喎，你又係創業家喎，係咪先？即係你真係將科學同商業結合埋一齊。呢個過程，我覺得要俾我哋多啲年輕人去學習去參考。你係點行過去嘅咧？其實做 R&D 即係做呢個科研咧，其實唔係一條易嘅路。係啊，即係警告定你哋先啦嗱嚇，冇人話易行，佢而家分享俾你聽。難行當中點樣行啊？請講。你可能每個過程之中咧，你有好多挫敗嘅。咁但係你最緊要你有嗰個信念，你覺得有啲乜嘢係可以令到滿足到你，或者又可以有一啲俾到個社會有啲貢獻嘅嘢。咁你睇住呢個目標去行咧，其實呢啲咁嘅所謂挫敗咧，只係一個過程啫。咁當然即係話其實挫敗就唔需要驚嘅，因為你唔需要驚嘅原因係總要經歷㗎啦。最緊要個挫敗過咗之後，你點行落去？如果唔係你停喺個挫敗度，嗰個就叫終結咯。冇錯。如果你跨過個挫敗，嗰個就叫過程咯。係呢個有用喎，呢個心態好重要喎，創業心態嚟喎，呢個係。冇錯。咁仲有一樣嘢，其實你唔會樣樣都識嘅。我做設施管理咧，我會即係比較對呢個冷氣係中央冷氣系統各樣嘢，或者室內空氣質素咧，我有啲經驗，有啲知識。咁但係納米技術又係另外一回事啦。係。咁但係你可以結合，即係香港其實有一啲科研嘅機構啊，或者一啲你嘅 network 啊，其實你可以結合你嘅原本嘅知識，同埋其他嘅科技咧，去一齊去做一啲即係科研嘅嘢。喂 ，Eddie，你呢個好關鍵嗱。你話我唔係乜嘢都識，呢個作為一個創業家係好緊要嘅，因為好多創業家覺得我自己乜都識，我先至夠膽衝出去。但係其實唔係嘅，你係知道我自己有嘢唔識嘅。但係最關鍵係你識得揾啲識其他嘢嘅人啊嘛。冇錯。咁你點樣織呢個網嘅咧？你嗰個 network 係你點知道嗰個人係同你佢又真係同我一粒一突夾得到喎，咁樣點樣揾嘅咧？呢樣有其實係都有啲機緣巧合嘅。因為我哋開始我哋呢個科研嘅 project 之前咧，我哋都係做緊一啲空氣濾網嘅生意，即係一個外國牌子嘅生意。咁即係買開翻嚟嘅，其實唔係自己做嘅。冇錯。咁但係你做呢個生意，其實你都要幾深嘅認識嘅。因為個個都用開自己嘅 filter，我點解要用你嗰個咧？咁你要話俾人聽，咁變咗你嗰個喺即係有關方面嗰個網絡咧會擴大咗啦。咁我哋有一次我哋去展覽咧，就有一間機構就嚟揾我哋，即係問我哋有冇興趣去合作去做一個納米技術嘅濾網嘅 project。咁我哋都一路喺度傾嘅，一路傾到差唔多半年，咁我哋先至開始。所以咧，其實 Eddie 咧就唔止做納米科技嘅濾網嘅，
其實咧佢亦都由呢個物業管理頭先講到，尤其是係設施管理 （facilities management） 啦，係或者 FM 啦，亦都織咗個網。嗰個咧叫做人際關係嘅濾網。呢樣嘢啊！呢個人際關係嘅濾網先係緊要，即係有啲咩過，有啲咩嘢我要捉緊呢個機會。冇錯咁而且你亦都見到，哇！係咪喎？科學園啊，又有呢個即係創科基金啊，又喺個濾網度撈住晒。係咁呢個網織咗之後咧，就可以推動有本地研發嘅納米科技出嚟啦。冇錯。喂，但係講咗咁耐一年，nanotech，咁納米科技係乜嘢咧？我淨係知道係啲好細嘅科技啫。咁究竟點樣可以喺本地做到呢方面嘅研究咧？我哋下一集再傾下。OK。